你覺得有錢養老好啊，定係有人養老好呢？我話俾你知，你唔結婚，你冇仔女，無論你有幾多錢，你都養唔到老。不過仲有人話，我有好多錢，我可以請高級保姆，我可以住高檔嘅養老院。我話俾你知，身後無仔女，無論你請點樣嘅保姆，幾高級，住點樣高檔嘅養老院都冇用，因為仔女呢，佢就係好似核武器咁，你可以唔用，但係你唔可以冇。養老院亦都好，保姆亦都罷，品質上呢，佢唔係對七老八十嘅老人家負責嘅，佢而係對老人家背後嘅嗰個人，因為佢哋知道，如果對你嘅照顧出咗問題，咁樣就會有人揾佢哋算賬。但係如果你無兒無女，咁情況呢就唔同啦。有娘家撐腰，則老公不欺；有老公撐腰嘅話，則奶奶不欺；有奶奶撐腰，則鄰居不欺。如果你有仔女撐腰嘅話，咁邊個都唔敢欺你。